衰你。由於上一集唱衰你大受好評，所以今集仍然係3個回合制㗎，但係以互唱對方為目的。我哋兩個咧就揀咗一隻咧就合唱嘅歌曲係嘛？係啊。咁啊一隻《相思風雨中》，咁啊兩個要對唱嘅嚇。講下千嬅同阿鄭中基好似唉，好似咩啊？呢啲嘢呢啲嘢唔好提，呢啲嘢唔提得住。係啊，唱咗先，慢慢嚟嚇。你唱出嚟啊，唔好講啊。呢啲大家都知嘅嘢，唔好攞出嚟講。嚟，預備，music。唔要 music 得唔得？難得阿千嬅與中基有共鳴。風太聰明，動動雲救兵。中基咁痴情，猜，但願他是黎明。水完啦，佢話我嘅 fans 好發癲。你晚道歉，誒未到，未到你晚道歉，佢始終不發聲。我自信如東東，其實心中不作弄。做嫁倆完全是都冇用。你講咩啊？你繼續講係啊咩啊？你想唱咩啊？經過現場觀眾投票，千嬅以一句但願他是黎明稍勝霆鋒。因為而家咧就分開咗歌啊嘛。哦，啊，你唱先啦。音樂。冇之戀。每次我望低你，每次我望低你，你最似賓妹。每次我望着你，每次我望着你，你帶我去乜溝買大細。每次我望真你啊！每次我望低你，個麥溝你似賓妹。每次我望真你，每次我望真你，你帶我去麥溝買大細。好嘢，好啦，好，你嗰隻係咩啊？你嗰隻係咩啊？我真係俾你心咯，你唔好整咁高啦，唔得啊！超兒反擊戰。好啦反擊戰，愛得俾你心啊！預我唔備，得，我要清唱嘅，啊清唱啊！係我驚趕唔切，好歌詞好快，好快要好凌厲咁唱。 OK，預備開始。原諒你個樣比我醜，怎可以讓你企在我左右？唱得比你金，個裝比我深，哪個女性會唔覺冧？唱穿咗個心，走咁幾個音，個個客都係咁識記。佢係好高。呢個回合 ，Eric 直指超兒係賓妹，連買大細都出埋，剩翻一局1比1。好啦，大定滿，靚女欣賞先啦。唔係我，因為我唔係同佢咁熟咧，咁我唔好隱瞞我哋嘅秘密啦。啊對唔住啊，我嚟啦。Music。如何唱衰你？如何唱好你？我翻 IP 扮忙，其實唔知搞乜，唯願我多啲獎品，唔使我空手返去，我只想你今天慘敗，禮物全給我。但係我唔係歌手啊，咁我係一定走音，我驚大家認唔到首歌啊。走音首先話俾大都可以好紅家聽係啲咩歌先。香港好多走音我都好紅啊。係啊，希望今次走音又會好紅啊。係咩？月亮代表我的心啊！希望你認到啦嚇。幾時入啊？幾時入啊？幾時入啊？就入啦，就啦，我督你，我督你啊！3、4，係。係誰人嚟唔認真，日頭瞌眼瞓，打交冇又怕，開片冇又怕，逐支搞到長仔驚晒，揾到錢嚟亂花錢，揾唔到你向人黐，今晚
你搭巴士，話咁食啊！唔讓坐，更猛打乞車。哇！張達明啲詞咧正經到痹啊，抵佢贏。